早晨，好耐冇開 live 啦。我係會 keep 住呢個聲量講嘢嘅。早晨，而家現在係11:32。早晨，好耐冇傾偈啦。早晨，聽唔到我講嘢㗎？我而家係好細聲咁講嘢。Hello，我想講我把聲已經休養咗2個星期，跟住琴日食咗少少熱氣嘢，所以而家要細聲啲保護把聲。我都好想再潛水啊！食咗宵夜未？我頭先已經食咗個好豐富嘅正餐。嘻嘻。以毒攻毒，唔係㗎，把聲真係好返㗎。不過琴日為咗食呢個卜卜蜆，不惜一切，嘻嘻。得啊，咁夜先收工啊？係啊，近排都好多人病啊，要小心身體。係咪攬住自己？冇錯。有冇人記得呢個係乜嘅造型呢？開估係6度相隔理論嘅造型。同款。我超級耐冇打邊爐啦！唔係，首先我呢2個星期咧，我係已經係咁飲暖水啦，冇飲凍嘢啦，跟住又冇食熱氣嘢啦，係咯，應該冇嘅。點解潛水咁耐先上水？大海女兒係咁嘅。Hello，今日我係休息日啊！身體護理日，我今日係身體護理日，再加同屋企人食飯。去日本潛水，我都好想去潛水啊！跟住咧，我發覺即係啱啱考完個潛水牌，先發覺原來身邊好多朋友都已經有呢個牌，或者係想去潛水咯。跟住我覺得好開心啊！同埋潛水係唔係一個人嘅，係同朋友一齊去。好想分享我潛水嘅經歷啊！有冇人想知啊？有冇人都考咗牌㗎？返學咁夜都唔瞓？唔好話畀老師知係因為我想做我嘅潛水 buddy， 一齊啊！OK。學潛水最緊要係咩啊？我會覺得係個膽咯。潛
潛水係個膽，我覺得係點講呢？即係我想像嘅恐懼係好大，但係實質其實係冇咁驚嘅。咁當然潛水都有一定嘅危險性，但好玩。即係我個感覺係由貪玩但係害怕去到好興奮，好想玩。幾時同咩咩開 live？ 我哋揾日同咩咩開 live 啊！我想快啲透露呢個我同咩咩係做啲乜嘢，但係我覺得係未可以住，因為遲啲會講。我會出 solo 食飯咯，我會 solo 拍跳舞片，但唔可以 solo 潛水。係啊，呢個係2週年嘅禮物啊！後面係咪可樂豬？冇錯。叮叮，雪碧喺呢度大反光。有冇係咁飲海水？唉，呢啲嘢梗係有啦。但個問題係知唔知係乜嘢？你飲咗海水，即係你入咗水啦，你逐親又好，想咳又好，你有任何困難都好，你係唔可以馬上我逐親，我要即刻上水，係唔得嘅。所以我係要其中一個克服嘅位就係，當你逐親嘅時候，想咳嘅時候，都要調整你個呼吸咯。覺得呼吸係最重要嘅。如果你忘記咗呼吸咧，我試過有一個位咧，就係一除 mask 咧，咁好亂好緊張啦，就會唔小心用咗個鼻呼吸。咁當你好緊張，咁你冇意識你要用口呼吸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鼻同個口就亂咗啦，跟住就彷彿你係唔得啦，你要死啦嘅狀態咯。但係其實最緊要係冷靜，諗翻用口呼吸，順翻條氣，咁就冇嘢啦。我呢把聲好特別，應該唔係特別難聽啩？琴晚打邊爐有咩好食？我想講我琴日咧係咁食肥牛啦，跟住又食卜卜芡啦，跟住咧身邊嘅人咧佢都話，我係唔發覺嘅，但我每次食肥牛個我都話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但我每次食一次都會講一次好好食，即係呢一個係我無意中會做咗嘅小動作，跟住佢哋講翻出嚟，即係我食咗啲萵筍或者係薯仔嘅時候，佢就話好腍啊，呢個好腍好食啊！好開心啊！終於都成日都想去澳門食嘢，終於去到啦！耶！仲有咧，我想分享就係琴日去扭蛋嘅時候，扭到呢一個好得意嘅蔥啊！知唔知咩嚟嘅咧？我表演俾大家睇，就係一個笛嚟嘅。跟住條蛇就會出嚟，我就嗰條蛇。OK， 好無聊。Hello，可樂豬啊？可樂豬應該唔得閒出嚟應酬。考咗救生員牌，哦！成日都聽人講呢，潛水係唔需要識游水咯。跟住我聽到呢一個，咁就我好想去潛水，因為我就唔識游水。咁當然我考呢個牌嘅時候，佢都會教我點樣試下游水浮起咁樣咯。即係當我覺得我本身唔識游水嘅，完全唔識游水，我就識用個水泡，即係攬住水泡，然後喺度撥下水、踢下水。但係當我真係潛咗水之後，我發覺原來係會冇咁驚咯，即係你個人係可以咁樣平躺，或者係成個人浸咗落水，你會覺得都唔會好驚。
大家都咁夜收工嘅，會唔會考 AOW？會唔會呢？我覺得可以唔使住，因為好似如果再進階嘅話，係可以試下夜潛啦，用埋嗰個潛水錶啦，仲有咩呢？仲有可以更加深，但其實我都未落到最深。因為我唔知，我可能有少少驚嘅位係，反而係減壓咯。即係我今日出 post 都有講話，我做減壓嘅時候咧，唔小心太大力啦，跟住上水嘅時候咧，呢度全部都係血。跟住原來係應該話我減壓嘅時候咧，做得太大力，當然我唔知啦。然後呢度就出咗兩粒紅點點咯，即係到而家都未消喎。不過化咗妝唔係好覺。希望可以去其他國家潛水啦！好開心啊！原來大家都有考呢個潛水牌。近排冇揸車啊，想有時間嘅時候就練返車。不過近排暫時未有時間住。想學但係少驚水。放心，我同你嘅情況係一樣，我都係未去到好驚水，但係少少驚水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唔識游水啊嘛。但係咧，經過咗專業教練嘅教導之後咧，你係會唔驚嘅，即係你係慢慢克服嘅過程咧，你會覺得好有成功感啦，同埋當你以為好驚而卻步唔肯去試嘅時候，其實你係錯失咗個機會去接觸一啲咁美好嘅嘢咯。好開心啊！跟住想分享，上次係喺台灣度玩呢個直立板，都有啲驚啦，因為可能會落水啦。雖然着住救生衣，但係最後都冇落水，都唔算係克服咗。係到今次潛水嘅時候，先係真係克服咗呢個大海，是我家。唔識游水潛水有咩困難？點樣克服？其實都係心理壓力嚟嘅。因為咧，當我諗下先，第一日嘅時候，咁我哋咧就會着晒所有嘅裝備啦。咁我哋着嗰個背心咧係會充氣嘅，即係有少少似個作用係似呢個救生衣。咁你充氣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浮起咗啦。所以其實咧，第一個練習落海充咗個氣，然後咧，就去到一個啱啱好腳尖掂到地下嘅位啦，然後你又充住氣嘅喎，所以其實你係唔驚跌落去啦。然後咧就有個水泡仔，下邊有條繩喺海底嘅。然後咧咁你去到海嗰度啦，咁捉住個水泡啦，咁就練習用嗰個呼吸器嗰個 regulator 去試下呢個呼吸啦。我想講，我係好驚，因為咧，你咁大個人，你冇即係你日常生活，你通常都係用鼻噶嘛，但係你係要諗住用口咁樣喎，而且我又好驚水啦。第一個練習，你首先你個面要咁樣望落海度試下啦，已經好驚。第二步係成個頭試下浸落去，都好驚，但係慢慢試咯。即係你都知道你唔得嘅時候，其實你會可以上返嚟啦，然後同埋你唔會沉咗落水嘅，所以係非常安全。當我克服咗呢一步嘅時候咧，下一步就係要落去啦。咁你慣咗呢個用口呼吸嘅時候咧，你落去就會冇咁驚，因為原來你用口呼吸係好正常咯。所以首先係克服，慢慢你個人落咗水，呼吸正常，就開始冇咁驚嘅啦。同埋唔識游水都可以潛水嘅，因為你落到去嘅時候咧，唔使用啲咩游泳技巧嘅，我覺得，因為我唔識游水，係啦。有啲人咧，聽教練分享咧，都係有啲人係唔識游水，然後學咗潛水咧，就有興趣去學游水，就係我啦。不過我不嬲都想學游水，但係仲未有一個動力，一個機會。
即係我覺得，哎呀，我咁大個人，我應該去邊度學游水咧？我應該揾一個教練啦，定係去游水學校咧？係啦，有冇人可以俾建議我咧？大家都怕水。其實我都有少少怕，但係我諗我怕水嘅原因唔知係唔係我細個咁就好大膽啦，即係細個係講緊小學嘅時候，同屋企人出去玩嗰啲香蕉船，然後咧咁正常佢就會咁樣飛，跟住你就會跌咗落水㗎嘛。咁當我咁細個嘅時候，我跌咗落水，即使我着住救生衣嘅時候，我都係跌咗落海，即係沉咗落去。再上返嚟，我就覺得好驚，我驚我會死啊！咁可能就係由嗰一刻開始，我就冇再接觸大海。開個潛水團應該貪玩係重點，冇錯。我覺得如果你唔貪玩，會少咗好多樂趣。而家潛咗幾多米？我唔記得咗上堂嘅時候係咪潛咗9米？好期待見到更加多嘅海洋生物啊！澳門有咩玩啊？密切留意我嘅 IG。學車學到什麼情況？我已經拎咗個 P 牌啦，我已經係女車手嚟㗎啦 ，LT 第一女車手，多謝。同埋我發覺咧，我唔知係咪因為海水關係，我覺得經過3日嘅時候潛水，我翻嚟塊面係滑咗嘅，不過又黑咗，冇計啦，係要犧牲一下嘅。有冇想咬啲魚？唔準你咁講啊！我唔會嘅。下節呼吸，冇錯。竟然我呢把沙聲好聽。考牌達人，我梗係唔係啦。考試我都唔係一 take pass 㗎。不過我對於有興趣嘅嘢係會上心啲嘅。讀書除外。肥牛真係好好食啊！我琴日每食跳得好快個話題係啦。頭先見到留言係講肥牛。琴日我哋好似嗌咗3-4碟肥牛，好好食。跟住平時打邊爐好少食雞啦，但係大家嗌咗雞，咁我就食啦。個雞皮係爽啦，跟住雞又係好鮮甜啊！食落去係，因為我覺得平時覺得打邊爐食雞係冇乜味，我中意食白切雞嗰啲多啲，但係原來都好食。我發覺真係好中意食嘢。我前嗰排病咗嘅時候咧，我真係食得好少嘢。我呢2日係食翻晒我呢2個星期嘅嘢。滑雪我都想啊，真心，但我唔知點解我係未試過滑雪，可能我未，點解咧？係咯，點解咧？但我係想㗎，係咯，我覺得嚟緊嘅冬天我要學滑雪。不過好似見過朋友咧滑雪，
滑到唔知可能佢仆親咧，然後要入醫院聯針，有啲驚。學咩都驚，點解？但係都係想玩。澳門人報道，琴日都見到澳門波板糖啊，好好啊！因為琴日做嘢嘅時候，咁佢哋又見到我哋，但佢都喺側邊等到我哋完咗件事先過嚟影相。臭屁油好似唔知俾我瘋傳咗啦，大家都好驚，我都好驚啲人係以為係我身上發出嘅味，但係其實唔係。放心，愚人節我會拎返出嚟玩㗎啦。會唔會試下短頭髮啊？我係由小學開始，唔係對上次短頭髮已經係小學嘅時候，然後我發誓，我真係發誓，我同屋企人講咯，唔想再短頭髮，我就到而家都冇短頭髮過啦。我好鍾意長頭髮㗎，我鍾意女仔長頭髮㗎，但係有啲女仔短頭髮又覺得好靚喎，但我會想成為長頭髮嗰個。喺水入邊有冇感受到嗰種清靜同埋潔淨心靈嘅感覺？係有喎，因為咧都係嗰句啦，我係唔了解海底嘅世界啦。跟住入到海咧，係覺得好平靜同埋個感覺好似好唔同咯，好似入咗第二個世界咁樣咯。同埋咧，當你落到海底越耐嘅時候咧，我即使着緊長袖衫長褲，即係成個潛水衣係長衫長褲，都覺得凍咯。係一個全新嘅體驗，好寧靜，好舒服。同埋啊，我哋第3日潛水嘅時候去咗東壩，海水超級清，係影嘅相係好靚啦，即係大家有留意我嘅 IG， 係啦，係好靚，真係好靚。仲有好多魚，好開心喎！嗰陣係由西貢，然後搭嗰個艇，搭咗有冇半個鐘呢？半個鐘至9個字，半個鐘左右，然後就去到東壩，然後就已經落去啦，好開心。鍾意油咩顏色腳甲？我今日先整完腳甲。我係有一間超鍾意揾佢整腳甲嘅，喺荔枝角。如果想知就 DM 我啦。不過佢都好難 book 㗎。夜潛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嘢啊！哦，唔同嘅海洋生物係咪啊？但夜潛會唔會更加驚呢？會啊，係咯。可能夜晚我對夜晚有啲恐懼，但如果有人陪我試，都會想試嘅。大家去潛水通常會去邊度潛水啊？我有朋友去沖繩去考潛水牌，一個女仔去，犀利。唔敢潛水點樣克服到？只要其實你係相信你隔離有個專業嘅教練去教你，你就克服到㗎啦。我係本住一個有啲咩事我都有教練去救返我上嚟嘅心。剪咗新劉海？唔係啊，啲頭髮長咗咋？幾長？早唞啦！係喎，聽日要返學喎，平日。想睇我揸車，
但我揸車應該唔可以一心二用。有冇諗過返小琉球？都可以喎，其實小琉球好靚，我可以再去玩。去綠島玩啦！招組隊有冇人去綠島？不過都係有啲驚咯，即係我嘅意思係驚我再唔小心大力去減壓嘅時候咧，就會流鼻血，或者下次可能唔知成笪紅咗，唔識控制嗰個力度喎。不過我以為我會好安全，唔係可以好容易地做，但我發覺咧，當你真係落深啲嘅時候咧，我個鼻竇呢啲位咧係真係好痛，反而唔係耳仔痛。Hello，如果嗰日咳會唔會影響潛水？其實嗰陣咧，我嘅氣管都唔係好順，我係仲有少少咳嘅。我嘅咳係早晚咳，即係除咗早晚之外都會好少咳。如果你咳得唔係太嚴重，我自己覺得 OK，不過都係問翻教練好啲。我試過咧喺海底嘅時候逐親咗幾次，咁就忍唔住咳，我就撳住，然後咳，都有啲麻煩嘅。叫咪咪教我，係啊，之前有諗過㗎，因為咪咪咧同埋我哋嘅化妝師 Cammy 咧都識游水啦，下次揾佢先。我淨係想學浮啫，其實我唔係想，我淨係想識浮喺個海度，然後就係咁樣浮啦。副怕水點洗頭？我通常洗頭唔會咁樣，即係咪有啲花灑係喺頭頂咁樣淋？我通常好少會咁樣，通常都係拎住個花灑或者擺喺度咯。然後水入眼咧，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我哋要做唔同嘅 task 啦。咁嗰個 mask 嘅時候咧係咁樣黏住個鼻啦。咁咧就要模擬一下啲水入咗嚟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返個水喎？開頭好驚，因為你一入鏡，咁你成個鏡都係水啦。然後你練習嘅時候咧，就要試下入水嘅時候，就要擘大眼啦，咁樣去睇嘢。然後仲有一個 task 咧，就係成個擘開咗，但係你都要睇嘢，然後再帶返嚟，再去水。成個過程係幾痛苦，但係冷靜慢慢去做就冇事啦。同埋咧，我以為可能即係眼入水嘅時候會好唔舒服、好辣啦，但係其實係冇想像中咁唔舒服嘅，都可以咁樣開到眼，咁樣係啦。考 O.W 咪要考乜清鏡嘅？我嗰陣考係唔夠膽開眼清鏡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同阿妹去學嘅時候都係 Ronnie 都係啦。其實我哋三個都係比較棘喺呢個位，有啲驚嘅。因為首先你個鼻入水啦，跟住又清都清唔走啦，係啊，都要一段時間去做呢個練習。呢個係
喺澳門食咗最好味嘅嘢就係波波蜆啊！潛水閘孖邊，我覺得反而係幾方便喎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因為我係閘埋啲音啦，咁我戴面鏡同埋除面鏡嘅時候都係唔使驚啲頭髮會阻住咗。LT 第二女車手係邊個？嚟緊好似係阿 U 同埋阿妹都有報考嘅，好難估啊！真係好難估，掛住我。俾人話冇腦擔當，咪係咯，唔明我幾咁聰明，係咪先？一加一等於二，我知嘅。打邊爐滑雞都正㗎。我想打邊爐啊！不過琴日打完呢，就要隔多排先。聽日考車牌，鵬程萬里，加油！我發覺我字係咪 delay 咗好多啊？有冇諗過溜冰啊？我係識溜冰，但係未識花式溜冰。同埋我都有諗過咧，係真係去學花式溜冰，都係諗過一下，因為我覺得好靚咧佢哋。我個 Yanny Jab Jab account 係喎，冇 update 添，要 update 一下本地嘅好嘢食。啊！但係 LT 佢哋成日話我垃圾口啊！點解大家睇 live 會肚餓㗎？雞爺生日快樂！今日正日啊，係咪12點後定12點前？短頭髮係咪好靚？講緊 Elka 冇錯，我覺得佢襯短頭髮多啲㗎。想睇我齊音啊！我試過好幾次啦，我覺得係唔襯我嘅齊音。唔襯我，長短髮都鍾意。潛咗8日水，連續係點樣做到㗎？我潛咗3日已經覺得好攰，我第二日要瞓得好足夠。滑雪好好玩，有機會我都想試啊！香港係咪冇得滑雪？即係冇滑雪場，要去外地試下先。打邊爐響鈴錄幾多秒？我係鍾意偏腍嘅，好食。馬爾代夫我都想去啊！敢唔敢玩降落傘？
我 OK 啊，但係 bungee jump 就唔得。我 delete 得好勁，大鑊！我未睇出晒大家啲留言啊。有冇諗過去遠啲嘅地方長住？我有諗過旅居咯，但係如果定居或者係移民嚟講，就我會唔捨得香港嘅一切，所以我都係會留返喺香港。暫時咁諗，唔知道大家即係年紀大咗會唔會又會唔同呢？認真做 buddy 呀！下次我希望可以去沖繩潛水喎。聽日應該係全部考 OW 嘅一大難題，大家都有同感，我太感動啦！我都克服咗一樣嘢，就係你續親嘅時候都要繼續落去。見到珊瑚啊，仲見到好多海草，不過佢全部都鋪滿晒喺個地下度。跟住問教練呢，就係話唔知啊，佢哋係咪死咗？即係佢哋係點講呢？總之就全部瞓晒低啦。近排先發現我鼻上面有2粒癦，你肯定係好少留意我係咪？我覺得好特別啊，所以我暫時都唔會脫走佢嘅。雖然佢都跟咗我一段時間。洛莉塔唔止係我嘅偶像，更加係我嘅動力。因為你哋，我好想更加努力。因為你哋，我勇於追夢。因為你哋，我開始喺逆境入邊揾到微小嘅原因，開始感受到更多喺身邊嘅可愛，所以多謝你哋表白嘅文字。哈哈，真係好聰明，不能同意更多。我認同你啊，你講得好好。最啱聽就係呢一句啦。有冇諗過揸邊款車啊？暫時冇，但係都有睇車嘅。但係冇特別追求話想買啲咩車。想做邊爐女兒定大海女兒？都差唔多啫。係我被 LT 啊！慘波申冤啊！福岡仲有冇餐廳推介？其實有㗎，但係咧，因為我拍嘅片係有啲短啦，有啲少啦。我又想剪靚佢啦，但係停滯咗啦。但其實都有啲好有趣嘅餐廳想介紹，例如啲小店啊。我試過食過一盤雞，你睇落去係完全唔知係雞嚟嘅，因為入到去咧係一個要 scan QR code 嘅 menu 啦。然後咧入邊全部都係日文，然後睇圖片咧，你見到黑蚊蚊嘅一堆嘢啦，唔知咩嚟嘅，但係好出名啦。好多人嗌啦，咁就嗌咗啦。跟住嚟到，原來佢係炭燒嘅雞咯。但唔知點解我係咬唔開，但係佢個味道係好特別同埋好好食㗎。
我好多餐廳都冇推介㗎。嘢食擔當，幾時打海鮮邊爐？我好鍾意食海鮮啊！真係。有冇車過其他成員？有，我好似車過一段路仔。要睇我喺福岡食過嘅嘢，然後 plan 下先。係咪㗎？嚟緊去福岡係咪啊？好開心啊！福岡我食嘢食得好開心啊！仲有5日生日，預祝你生日快樂！我都就嚟生日啊！大家祝我生日快樂啦！我9月份。打邊爐最鍾意食肥牛。哎呀！頭先唔小心，我隻腳印到可樂豬啊！跟住佢喵咗一下，佢鬧我。Sorry。我想去歐洲啊，但係歐遊呢，我又想預多啲時間咯，但係又覺得好難走到時間去咁遠。原來 OW 同 AOW 一齊考，差唔多每日落2支，真係好攰喎咁。有冇諗過搞寵物義工團？其實我一直都想我嘅 fans 級即係咁樣搞一個所有隊員一齊去做義工，但可能我唔知係咪中間有啲困難，咁我都希望之後可以搞得成嘅。我玩過山車㗎。知唔知而家幾多點？係想你多一點。你抄我條橋，你 no 啊你！巴厘島潛水，美美都成日都話想去巴厘島，我都想去啊！呢個 comment 去到09分，都唔係差好多啫。潛水嗰時最大恐懼係望落海底好深好深個感覺。哦！但我覺得啲裝置令我好安全啊，同埋有 buddy 一齊落海會唔會冇咁驚呢個感覺？同樣喺天堂跟 Tina 學，其他教練都好好人，有緣海底見，真係好好啊 ！Tina 同 Jason 都跟咗我哋3日，我哋對咗3日，佢真係好有耐性去教我哋。我哋成日喺度問啲笨題啦，或者係答問題答錯啦，佢都好好。因為其實我哋落水之前，我哋要做一份功課，就係要 online learning，咁就有好多嘢要學，好多嘢要學，真係好多嘢要學。不過學咗係好嘅，有用嘅。我啱揸電車 Tesla。
其實我中意揸電車，好方便。仲記唔記得點樣清鏡？大家記得啦。西貢啲水清唔清？好清，嗰日好清。你見到啲相影得咁清，就真係覺得好靚啊！福岡嗰陣，我哋本身係有包車嘅，但係因為喺市區咧，再租架車去由布院嘅時候，因為撞正落雪啦，有啲溝通上嘅問題，租唔到車，就搭咗一個由布院之森。但係原來咧，可能因為即日 book 係咪即日 book 咧？係即日 book，坐唔到嗰架好靚好靚嘅觀光車咯，就坐咗第二靚嘅觀光車，係咪咧？應該係啦。會唔會喺日本揸車？喺香港揸熟咗先啦。我終於見到大家嘅生日祝福啦，多謝。9月生日快樂。我都好想試下獨遊啊，但係我又好怕悶，但我又想試下。我諗我獨遊應該會日日開 live，要你哋陪我。星期六生日快樂！慘慘可樂豬，係啊，可樂豬瞓緊覺啊！把可樂豬上台，佢瞓到咁樣，我咁樣瞓。可樂豬係咪好鍾意人哋摸嘅主子？佢係有嘢食嘅時候就鍾意嚟摸啦。雪碧就反而好嗲嗲。會唔會開寵物店？我唔會開寵物店賣寵物，但係睇緣分咯，睇緣分會唔會做到關於寵物嘅嘢？唔知，我都鍾意，但係唔會係買寵物。就嚟考試啦，加油啊！中學生嘅波板糖，畀個愛心支持你。搞個寵物義工團可以幫手，我唔喺度，大家係咪都會幫手先？考車加油啊！下星期啲相係咪教練影？係啊，好靚。但係咧，因為嗰個情節咧係教練喺度啦，然後我要自己游過去，然後自己排氣落去，然後再游過去，全部都係自己嚟。然後咧，我係勁笨拙咯。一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個人唔知點解唔係垂直嘅，我個人咧係我個人係點咧？我個人係咁樣落去啦，落去，然後咧我個屁屁唔知點解咁樣，跟住我個人係 V 字形咁樣落咗去，跟住要教練過嚟調整我，然後我先可以咁樣游過去。哎呀死啦！我唔知睇到邊度添。啊！
啦？會唔會一齊出埠？好想一齊出去玩啊！仲記唔記得自己一個 YouTube channel？得一條片。大家想唔想我拍返 YouTube？食唔食嘢好啊？如果你就嚟瞓覺就唔好食啦，但係如果你仲未瞓覺咧，食啦。毒油會上癮，係咪㗎？一人燒肉有食過啊，同埋我都好鍾意一人食壽司。毒油唔會悶，我都試過有幾日係自己去旅行，但係咧即係我幻想我每次好想食嘢或者買嘢都想即時分享咯。毒油好好玩。大家都鍾意毒油喎。可能朱紅雪碧會唔會瞓我個頭？唔會，佢哋好獨立㗎。即係我通常我唔喺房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就會霸咗我間房啦。咁當我入房嘅時候，佢哋係自動自覺出嚟嘅。佢哋係唔會同我一齊㗎。有冇試過喺貓舍做義工？冇喎，貓貓都有諗過想做，但睇有冇啲咩機會咯。Yanny 寵物拯救隊，Let's go！ 張相有啲橙色嘅嘢浮咗一半，定位用？係啊，冇錯，係畀船上面嘅人睇嘅。之後啲人可能揸架船喺附近經過，咁就見到有人喺下邊潛水喎，咁就要小心啦。呢個係蝦嘅姿勢，係咪講緊潛水落水嗰個？可以拍個食播，我都想啊，但係我驚會食得太多嘢。大家都咁夜收工嘅，我早餐通常食啲咩啊？我早餐我都可以分享，因為咧我個人嘅飲食係比較唔係好健康啦。我早餐通常會食個麵嘅，咁食麵一定要配餸啦。咁我試過有次整甲嘅時候咧，咁個姐姐即係個姨級數嘅人同我講啦，佢就分享話佢而家飲食係好健康啦。佢建議我朝早飲杯水啦，然後食生果啦，食堅果啦，食蛋啦，或者可以再烚粟米或者係呢個番薯。我聽到真係好健康，我就跟咗幾日啦，之後就冇啦。我諗住覆晒 comment 我就完㗎啦。毒油會掛住屋企人同朋友，試過2次，食下飯想喊，因為覺得好好食，想同屋企人分享。好傻豬啊！夏天可以出海 SUP 衝浪獨木舟，所有嘅嘢都係會曬黑嘅，但我都好想玩。Yanny 可以拍 Q&A。係咪嗰啲 YouTube 答問題啊？都可以喎。上次 IKEA 見面緊張到講唔到嘢，點樣解決呢個問題？
首先你深呼吸，然後就 Hello 你好啊，然後就自我介紹，咁我就會記得你噶啦。早餐食個麵咁癲，好癲咩？我早餐食好多嘢㗎，我唔食嘢係唔得㗎。我一肚餓咧，餓到咁上下，我個人係會放軟，然後我就覺得我唔得啦。回覆唔晒，開到2046哈。例如我食早餐，可能食大塊嘟嗰啲早餐咧，我一定要加個麵，如果係唔夠飽。點解個個都話我剪咗頭髮嘅？我冇剪頭髮啊，我都係咁長髮。一日之計在於晨，一定要食好啲，冇錯。任何開工前都一定要食早餐。我係咪就嚟睇完啊？隊完係唔可以餓人親，冇錯。唔食早餐係唔得㗎，大家。我唔明大家點解可以唔食早餐，一起身然後可以幾個鐘唔食嘢，我係唔得㗎。請問香港最好食嘅火鍋店，我唔敢講啊，因為我暫時未揾到一間完美嘅火鍋店。曾經食過一間係啲火鍋店，咪好興啲湯底好多款嘅，咁一個就係花膠雞，咁嗰鍋咧係真係湯咁足料，佢係膠質，然後好足料。不過試過幾間都係咁樣，好好食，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如果人生可以食一樣，淨係食一樣嘢，會揀啲咩啊？好難揀啊！通常淨係揀一樣嘅嘢嗰啲，我好難揀，我會唔揀。想聽短頭髮嘅故事或陰影，我純粹覺得唔靚，但係屋企人要逼我剪，但我真係覺得唔靚。即係我自己短頭髮唔靚。報時28分，哈哈哈！我終於追到啦！距離呢個 live 係準備要完啦。去大嘟嘟係咪會見到我食早餐？剛才我話嗌外賣食嘅。見到劉依婷同你姐會心臟停頓，你唔好啊！你停頓係有事㗎。我係唔飲咖啡㗎。我鍾意食飯定食麵？我鍾意食麵啊！耶！我追晒啲 comment 啦，係時候要同大家講拜拜啦。我都講到有啲乾，飲多啲水。我仲想分享少少嘢，就係我琴日扭蛋扭得個，之前見到嗰啲錄音機啊，好開心。跟住仲扭到 CD，可以擺入去，超開心。呢係我嘅戰利品。然後仲有個葱，好啦，分享完畢。早唞啦，大家早啲瞓。想食宵夜就快啲食啦。拜拜，拜拜。
大家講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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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緣再見啊！哇〜